橫琴灣樓王單位超級筍盤啊！俾大家睇睇個 view 先，超正，係你屋企客廳望翻出去，實打實嘅景觀。我哋係用 Pocky 拍嘅，咁現時係冇用廣角嚇。望出去嘅距離呢，就係真係我哋屋企望出去嘅距離啦。俾大家睇睇金融島嘅5條橋，全部望到晒。前邊就係匯金灣，成條金腰帶咁喺你屋企面前。呢條匯金河呢，每日都會有一條船仔喺度做清潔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嗱，我哋呢個角度望翻出去呢，就係橫琴灣一期嘅園林。我哋而家喺中間樓層，超舒服。遠處望澳門內港，近呢就係望匯金河。俾大家睇睇，前邊就係橫琴璽，華發商都就喺隔離啦。好啦，入門嘅位置開始帶大家欣賞下，哇，超正，7.1米嘅大客廳，呢個飯廳正唔正？轉頭再同大家欣賞入邊，俾大家睇一睇咩叫樓王，3梯2火。呢度呢係我哋嘅入戶門廳，有2部 lift。咁我哋呢邊呢仲有1台保姆 lift 嘅，俾大家睇睇。嗱，靚唔靚仔？嗰邊呢就係我哋另外一戶。2戶嘅保姆呢，都係喺呢部 lift 度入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平時搭 lift 呢，就係搭呢2部 lift。出咗 lift 之後呢，就係我哋自己屋企啦。俾大家睇睇呢個位置，入戶玄關，過返嚟左邊第一間套房。嗱，呢個位置洗手間。再過返嚟呢，就係我哋嘅房間啦。望返出去，同我哋客廳一樣，同向。Billy 之前都有發過金融島嘅夜景，夜晚望返出去，尤其是落邊呢5條橋，着咗燈之後，哇，真係好 romantic 嘅望過去。好啦，入返嚟俾大家睇睇我哋飯客廳。哇，呢個尺度感，249平方，非常之闊落，俾大家睇睇。嗱，我哋飯廳嘅位置，飯廳嘅開間咧係有5.1米，咩概念呢？如果我哋依家睇緊橫琴匯89平方3房2廁嘅單位，客廳就係5.1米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飯廳都有5.1米。出翻嚟俾大家睇睇我哋嘅生活露台。生活露台有另外一個房間可以出到嚟嘅。咁咧亦都係做翻趟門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小橫琴山啦。係咪有一種背山面海嘅感覺？嗱，前邊就係海。OK， 過翻嚟俾大家睇睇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咧可以做雙開操作台啦。咁再行過嚟，嗱呢個位置咧就係出去搭保姆 lift 嘅位置。咁啊，洗衣房啦，可以做喺呢個位置做風窗啦。嗱，俾大家睇睇呢個角度靚唔靚？視野係咪特別好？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嘅保姆房啦。呢個保姆房嘅休息區，嗱，保姆房嘅休息區望翻出去呢種 view，舒唔舒服？再過翻嚟就係保姆房嘅洗手間，洗手間望翻出去咧都係小橫琴山，所以呢度採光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。再入翻去俾大家睇睇，嗱，由我哋飯廳呢度行翻出去，哇！即係如果你屋企啲名貴家私咧，真係要啲大平層先擺得落，超靚仔。如果我哋喺呢個位置招呼親朋戚友，超級有 face 啊！夜晚呢個夜景簡直就係無敵，真係㗎！橫琴府嘅景觀 ，Billy 都覺得唔夠橫琴灣靚，因為點解呢？橫琴府大平層望翻出去就海，遠處可以望到澳門嘅，但係呢，我哋橫琴灣近近地望過去嗰種景觀咧更加震撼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第2間房，房間可以出露台嘅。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嗱，呢扇門咧可以直接就係入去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入邊其實可以做2間房嘅，但係 Billy 覺得拎一間房嚟做衣帽間咧，就真係超級享受啦。嗱，入咗嚟之後就係房間嘅玄關位置啦。好，首先過嚟睇翻我哋呢邊有一間房，叫做第3間房啦。望翻出去嗱，企喺呢個位置，
青葱一片小橫琴山，係咪好靚仔？尤其是今日天氣咁好 ，perfect 完美啊！好，再過返嚟，俾我哋睇下其他區域啦。嗱，咁我哋啱先喺呢個位置，呢個門度入嚟嘅，呢個就係我哋主人套房所有嘅空間，超靚仔。先帶大家睇下主人套房嘅套廁先。哇，係咪成間房咁大？兩面採光，呢邊咧就洗手盆啦，雙洗手盆企缸，呢邊可以擺到浴缸嘅。浴缸位置咧，望翻出去都係金融島景。哇，呢個 area 係咪好靚？尤其是今日嘅天氣，真係喺度浸住浴缸，飲住香檳，超舒服。過翻嚟主人套房休息區，咁我哋已經用咗一個衣帽間去擺衫㗎啦。咁呢個房間淨係擺張 king size 嘅大床，真係完美。好啦，企喺呢個角度俾大家睇一睇，一個曲尺型嘅採光面係幾咁靚，舒唔舒服？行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前邊可以望到珠海中心大廈華發雙子塔十字門區域。咁啊，再過翻嚟呢邊咧，就望到橫琴嘅華發雙都啦、橫琴璽，成個金融島咧就呈現喺你屋企面前啦。咁夜晚呢啲燈着咗之後咧，真係超靚。樓下海韻橋、海明橋、海逸橋，一條金腰帶，唔係一條係啦，翡翠金腰帶喺你屋企面前。呢個單位咧現時超級筍啊！咁啊900零萬，比我哋業主之前買過嚟嘅時候咧，真係平咗超級多。有興趣約俾你睇樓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